哦，水壩停運，係啊從幾時開始啊？9月7號起，咁咪啱停運。唔係啊，琴日開始咯。遠嗰啲全部停晒啦。哦，韓國嘅嗰啲或者朝鮮啦，我唔知啊，嗰啲水產嚟㗎。呢個係吉林啊架車，哇！山長水遠運到啦。其實之前都問過我哋嘅，究竟呢個黃沙海鮮市場幾點鐘開始，幾點鐘做收工咧？咁追夜做到2點咯，嗬，能夠食得到上次我哋去香港咁大件豬扒咧，又有得咁嘅價錢啦，就係呢2間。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黃沙地鐵站，咁1年1度嘅中秋節又到啦。咁咧其實好多年㗎啦，喺廣州啦嚇，呢大時大節咧都係會出去食飯嘅。咁我而家咧就去訂位，同老婆2個去訂位，睇下訂唔訂得到。去黃沙海鮮市場訂位嘅，咁啊喺呢度出去咧。喺廈門翻嚟之後咧，其實休息咗幾日嘅嚇，一來又打颱風啊、落雨啊各種啦，二來又攰咧個人，咁颱風就已經走咗，呢啲算唔算叫颱風尾咧？都唔算尾㗎啦。咁喺我哋面前咧就係呢度應該算係623路嚟嘅，冇錯。咁正正對面就係沙面咯。咁到時咧，即係如果阿爸阿媽咁黃沙海鮮市場食完飯啦，咁可以去沙面行下啦嘛，幾好啊嚇！又或者如果早嘅話，佢哋去沙面行完，再去黃沙海鮮市場又得。呢個咧已經係開翻啦。疫情嗰陣咧就開過，後尾執咗。我買3蚊。呢個唔係，呢個唔同嗰個，呢個係3蚊入票10蚊。咁啊好啦。入票10蚊嘅意思就係你買完上車，即係唔使次次俾3蚊。你喺永慶坊想去金星戲院咁近嘅，冇理由3蚊噶嘛，係咪先？睇下嗰啲。呢個好，呢個好。面前就係我哋喺廣州最中意行嘅商場啊，西城都會嘅。咁呢度又有菜蘭點心嘅，但係喺廣州我哋係唔會食嘅。所以點解上次我哋喺廈門要去食就咁解，揾唔到嘅咩？喺廣州西關仲要食菜蘭點心就未免太好笑，哇好多車。係咯，港車都唔少。係啊，咁因為颱風啊啱過，所以咧其實今日唔係好熱嘅，合理嘅氣温咯，又唔算話涼爽。咁咧先頭我哋咧可以 F 出口出嚟，咁但係 F 出口咧就要用隻腳行嘅，E 出口咧。先頭我哋喺 E 出口出嚟 ，E 出口咧就唔使用腳行嘅，就有手扶得。F 出口咧就要攞隻腳行嘅，咁啊差唔多噶啦，就唔會有地鐵口可以開到對面直接出嚟嘅。咁啊正前方呢個位置就係黃沙海鮮市場咧，呢度呢個位置，呢度就係沙面咯。無論如何，你喺邊個地鐵站出嚟，你都係要經過呢個人行天橋，都幾索氣㗎嚇。咁行完之後咧，就喺對面嗰度出嚟。咁樣行入去，我哋去裏邊訂位橋啊！呢度咧又上去沙面嘅，咁啊前邊咧就係黃沙海鮮市場咯。講下具體方位，喺嗰度大概嗰個位置咧，正前方咧就係可以坐船過去芳村嘅。之後咧，如果要去海鮮市場咧，你可以行嗰條路嘅路仔。第二咧其實喺呢邊過都得嘅。我哋行路仔啦，同埋仲有呢度咧後邊咧呢個地鐵站咧未開好嘅。呢個豬口好似係。好似冇開。未整好嘅。白鷺做咩啊？你獎啊？哇！企晒喺嗰度準備揾魚食喎。其實環境靚先至會咁。係環境好咗先至。90年代嗰時條葱。好臭嘅，臭河涌好多條都係臭河涌嘅。90年代呢10年8年好咗好多，10年20年係唔好揸車嚟，千祈唔好揸車嚟。咁嗰度有個煙通趌出嚟，嗰度以前美國領事館啦。係啊，觀眾話俾我聽。係啊，隻雀仲好肥添。食魚㗎。係。佢呢啲咧喺中大碼頭嗰邊見到好多喺度睇住佢擔啲魚上嚟喺個碼頭嗰度食嘅。呢啲應該叫鷺，喺廈門仲多。不過係啊，廈門仲多，只不過我哋太過匆忙睇唔到。
以前咧過河啊，喺廣州要過河咧就係需要坐船嘅，因為當時係未有咁多橋，以當時嘅建築技術，而家就好少人會坐船㗎啦。但係有好多碼頭都係保留得到嘅。呢個咧通常我哋會叫黃沙碼頭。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唔係一個成日坐船嘅碼頭。有時要去芳村嘅話，坐過一兩次啦嚇。但係有個事情係咁嘅，因為咧其實芳村咧嗰個江面係比較遠嘅，唔似話海珠橋嗰啲咁。而且咧過海珠橋有譬如話喺海珠廣場嗰部分咧，其實行過唔係好遠嘅啫。但係咧，如果喺芳村呢度咧，你係冇可能啊！我行過一條橋過芳村嘅，咁係不可能嘅。所以咧，一係就開車，一係坐地鐵，一係就坐船。呢邊咧繼續都係停車場，立體停車場。咧除咗過江龍道以外咧，仲有水上巴士嘅。如果要去南蒲島啊，又或者金沙洲嗰啲咧，喺呢度坐船啊，分分鐘快過你揸車去嘅。金沙洲喎，係咪塞到好驚啦？又或者南蒲島，我都成日揸車去，我而家都諗唔到點去得到啊！但係喺呢度坐船咧，係有可能快過揸車。另外，仲有呢一度就係上船啊，過芳村嘅輪道啦。咁其實呢班人咧已經好守規矩嘅，因為有好多人咧過芳村咧，直接喺珠江隧道嗰度咧就走隧道係唔得㗎嚇，好危險㗎嘛。咁但係佢哋呢前面呢幾位騎手咧就好守規矩咁坐輪道過去咯，都花更長時間，但係就安全得多嘅。而且仲要俾錢嘅。水巴停運，從幾時開始啊？9月7號起，咁咪啱停運。唔係啊，琴日開始咯。遠嗰啲全部停晒啦。芳村到中大，咁我啱先講嘅全部收翻嚟，睇嚟叫。梗係啦，你3蚊雞咪遊珠江咁樣。係。你而家只能夠去芳村啦，就係咁啦，5條長嘅。而且佢呢個同颱風係冇任何關係喎，呢啲8月8號就已經出公告㗎啦嘛。係啊。營運艱難啊！我哋去過廈門同埋汕頭，尤其係廈門啦，深有體會。作為遊客咧，去到當地咧係咩都唔知嘅。咁廣州當然我哋熟悉啦嚇，即係喺呢度亦都借呢個機會向多啲觀眾推介有乜嘢玩嘅，又或者周邊有乜嘢玩嘅，你係慢慢都諗唔到咧。翻到嚟西關啊嚇，好簡單，啱先過嚟嗰度過嚟地鐵站出嚟，大同路啊。其實有一坐船嘅。最好就約咗嗰個藝術中心，我哋都未去過啊。未去過。好大啊！其實藝術中心好多人都話唔使約㗎。係嘛？係啊，直接入去得㗎啦。就算係唔係國內居民都唔使約，因為裏邊夠大。佢約嘅目的就係怕突然間好多人冇辦法唔令到你入得到去咁解嘅啫嘛。就係水上嘅。係啊，咁啊喺黃沙過嚟，沙面過嚟，西關過嚟，咁啊坐船過去，好方便。108蚊嗰個日夜遊咧，108蚊，日夜遊唔係好值。係，梗係唔係好值啦。最好就去坐廣州酒家嗰隻船。係啦。又有飲茶，又有得食。茶位20蚊。茶位20蚊就等於船飛咯。船飛㗎啦。咁你食幾多你嘅事嘅啫嘛。係，你叫得籠佢都唔可以唔俾嘅，你一籠都唔叫都得㗎。係啊，俾咗20蚊就得㗎啦。喺天字碼頭上船，或者係太古倉上船。天字碼頭會方便啲，近北京路。都唔係話非常貴嗰隻嘅，係受到嘅。個價錢合理嘅，而且佢廣州酒家出品幾好食㗎，仲要。冇錯。沙面啊、西關遊玩咧，除咗翻去食嗰啲雲吞麵啊、豬手麵啊、牛腩河之外咧，其實咧係可以過嚟食海鮮嘅。咁你樣樣試下啊嘛，仲有呢啲海鮮咧就唔係廣州打隻，其實全國各地運過嚟㗎，唔好以為廣州海鮮唔多喎，點解又會有呢樣嗰樣嘅咧？其實唔係嘅，呢個係一個集散地。
咁啊，有時候我哋喺高速公路上面見到有啲好大嘅貨車啊行過啊，佢去緊廣州，咁其實我哋可以預計到咧，佢有可能係運到嚟呢度。同埋仲有一個地方就係滘口嗰度有個海鮮市場，兩個咯。呢個咧就老牌啲嘅，嗰個新進啲嘅。咁啊，然之後同埋咧，因為外邊仲有碼頭啊，所以咧有啲水產啊，尤其淡水魚嗰部分咧。其實佢哋係可以用船啊河路係運過嚟㗎，咁啊所以就係歷久常新就咁解啦。咁到時候咧，我就打算8月15貴啲就貴啲㗎啦，過嚟買啲海鮮上去加工咁嘅。阿爸阿媽食下海鮮坐得好睇啲咁樣咯。咁啊至於訂到位咧唔知啊嚇，訂到位真係唔知啊，或者冇位啊。咁啊翻過去西城都會食嗰啲團餐。如果真係冇咧，就黃沙上邊咪有一個即係長壽路啊，嗰個就係粵菜酒家都幾靚嘅。叫咩名唔好記得，黃沙嘅喺呢度咧，亦都可以睇到對面芳村嘅一棟高樓啊起緊啦。睇下嗰棟華潤嗰棟。華潤唔怕，華潤怕咩？華潤咩都唔怕嘅，有深圳市政府包底係咪？其他就怕啲啫。嗰個立白中心嗰度咧就係藝術中心。就係先頭老婆講話唔使預約都可能入得到去嗰個啦。呢幾棟咧就起緊，中間呢棟華潤嘅。呢邊咧譬如呢部車去福州咯，係咯，福建咪成車運過嚟，埋喺度放緊水，啲海鮮運過嚟咁啊賣咯。所以咧喺黃沙呢度咧，其實可以食到全國各地唔同嘅海鮮啊。呢啲冇得呃㗎嘛，架車就係福建嘅。放水啊！放緊水啊！唔知啊，蟹啊，想訂餐嗰個餐廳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就係如果訂得到咧，望海望江咧，咁就十分之好啦。貴啲就貴啲啦。射緊嗰啲大長腳蟹，好似呢個吉林運過嚟㗎。呢個韓國嘅嗰啲或者朝鮮啦，我唔知啊，嗰啲水產嚟㗎。呢個吉林架車，哇！山長水遠運到啦，勁！多客人喎，通常我哋會喺呢幾檔買咯。一來咧，半戶外夠光猛，自己睇得清清楚楚；同埋咧，我哋買過㗎啦已經。咁就喺呢幾檔嘅啫，有三文魚啊、龍蝦啊，各種都有啊。到時應該係比而家要貴啲嘅。個市場就未必，但係選擇多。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啦。你話係咪啱啱嗰架車卸落嚟咧？咁應該唔係，但係你話係咪喺嗰個方位運過嚟咧？機會好大。大龍蝦，又有聖子，有平也有貴。瀨尿蝦幾大隻，不過呢啲唔平咯。大閘蟹28蚊一隻啊！乜嘢啊？大龍蝦，巨啊！我哋先頭經過嗰度咧，其實呢一行都可以買嘅。咁都係呢幾個位置㗎啦大家互相比較下價格，咁大家觸摸一下心理底線咁成交啦。我哋就上去呢度啦，金沙港海鮮酒樓、金港鵝潭呢度。係咪呢個？係啊，我都記得啦。係呢個行樓梯咁行前啲上下佢係好大嘅，成行都係佢哋嚟嘅。咁先同阿部長喺度講啦，費事咁樣。通常咧，我哋未必一定係揀正日㗎。今次咧都冇揀正日，我哋揀提早一日，中秋節提早一日嚟食晚飯，咁就咩加收啊，任何都冇，而且仲要有靚位添。嗰個靚位仲要唔係房間，就係坐喺度望住個江邊，即係我啱先喺下邊指俾大家睇話嗱，最靚嗰個位嗰度。費又平啲㗎。係啊，咁咪食多啲啊嘛，可以。
very good。仲有第二日有休息，正一下因為咧中秋節咧國內係放3日㗎，調休嗰種，休星期日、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二就係中秋節正日，我哋係星期一嚟食嘅，very good。你又唔使第一日好似就未中秋咁。係啦。跟住我阿媽話，其實就算係農曆16都冇問題㗎，因為最主要係同阿舅父啊嗰啲咁食嘅啫。另外一間食過呢個，咁啊感覺上嗰度會好啲啊。直情係嗰度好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有觀眾其實之前都問過我哋嘅，究竟呢個黃沙鮮市場幾點鐘開始，幾點鐘做收工咧？咁最夜做到2點咯，嚇。咁啊之後點樣我就唔知啦。餐廳啊嗰啲，但係咧有件事情咧就係因為其實佢24小時都會營業㗎，夜晚就到貨，咁啊應該係2點到5點嘅時間咧可能會人少啲啦。5點到貨又好熱鬧，好熱鬧，最靚嗰啲貨咧就喺嗰個時候嘅。咁啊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其實冇乜所謂，最緊要食到開心嘅咧，好似而家5點鐘嚟5點半咁就 OK 嘅啦。仲有個事情咧，就係喺呢一邊，即係因為623路咧將西關分開咗2邊噶嘛。咁喺嗰邊咧，另外嗰邊咧會多啲酒店啊各種嘅，咁大家就唔好考慮喺呢邊揾酒店。有白天鵝咯，要翻到去沙面嗰邊咯。咁除非你係好有情意結，好想住一住白天鵝有啊，我都知道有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專門要去白天鵝住一住，仲要唔係住1-2日嗰種嘅。咁你係冇問題嘅，因為 number one 咁滯嘅嗰啲係，即係除咗珠江新城啊，即係商務型嘅以外咧，佢係最好嘅啦。咁可以啊，好近嘅行過。如果相對要經濟型嘅酒店嘅話咧，過翻呢邊咧好多㗎嚇，即係過翻去西關嗰邊咯，好多嘅。咁啊呢邊都有嘅7天，但係7天咧呢啲係好低端嘅啫，即係好過以前講叫招待所少少。因為我哋咧以前啱出嚟做嘢啊，又要同個老婆周圍去玩啊，咁先至住7天㗎，冇錢啊嘛。依家通常都唔會嘅。最起碼都住麗東啦，係嘛？大家樂叫咩？食腸粉咯。係最衰呢個口慣咗，我哋要過翻去。咁我而家要開始考慮食乜嘢啦嚇。老婆話大家樂，其實我唔反對大家樂，因為去到廈門幾日，唔係人哋啲嘢唔好食，係確實真係口味咧。即係口味係我哋可能唔食，係唔識玩，唔係難食，根本唔係難食，而係好耐冇食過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粵菜啊、茶餐廳啊，想食翻啲嗰啲雲吞麵啊嗰啲，大家樂咯。或者先食個腸粉。係先食個腸粉先，嗰間叫咩腸粉啊？大同腸粉啊，新開㗎。唔係，即係路邊店嚟。喺邊度㗎？路邊咯。點解聽都未聽過嘅？未聽過路邊啊？哦，去到先啦，去到睇下咩樣先啦嚇。我哋依家咧就又行翻個人行天橋過去大同路咯。呢度咧唯一一個唔好嘅地方就真係要爬嗰條人行天橋，都幾吃力嘅，因為冇地下通道過得到啦。個多方考慮，都係入去食大家樂算啦。腸粉嗰啲留翻第日先啊，因為我經過佢講嗰間好似咁咪又唔好咁風水後腦，係你睇好多好，肯定係好好食嘅，只不過係我哋想太餓啦，係啦，我可以食個腸粉唔夠飽，係啦，食啲高熱量嘅啫。仲有 quota 啦，因為中午食咩？求其食啦，食得好簡單。菜籃。嗱，呢度又係菜蘭港式點心咯，一樣係咁多人嘅。其實呢度仲多人過我哋上次去到廈門咯。咁至於嗰個商圈係咪比呢度要人多，我唔知啊。梗係唔使啦，冇必要。我寧願食大家樂啊，食大家樂平啲啊嘛，大份啲大件扒。講到
識做生意，蔡瀾叻啲嘅。款新車添，呢、個幾勁，有個孫悟空嗰個金剛箍。如果我哋本地人咧，即係買月餅，其中一個當然就係一啲老字號啦，咩榮華樓啊、廣州酒家嗰啲。但係如果其實真真正正要講到好食啊，唔係純粹為咗送禮嘅咧，港式嘅月餅都唔錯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表者奇華月餅嘅。美心啦，美心間鋪喺前邊嘅，亦都係好受歡迎啦。不過價錢唔平咯。呢個美心咯，美心再行前少少大家樂。其實咧，領展呢度好多嘢食嘅，只不過我哋咧就中意大家樂多啲咁解嘅，即係平靚正啊嘛，係嘛？平得嚟又夠飽，選擇又唔會話好差，咁解咯。美心西餅個位咧就真係唔知啦啊，就喺呢度。係啊，睇下冇位再講啦，冇去食肯德基啊。呢兩間食咩？豬扒飯，又或者燒味咯。最經典嗰啲。咖喱牛腩都好食嘅。仲有一個就係五寶飯呢個四寶咯。四寶五寶，一係咧就一個焗豬扒飯，但係一個焗豬扒飯漏啲咯。咖喱牛腩。最傳統嗰兩款咯，焗豬扒飯同埋四寶飯咯，叉燒四寶飯。咁啊配飲品凍飲，然之後加嗰啲乜都唔加，乜都係啊，咁都唔使講啊，同香港觀眾講呢啲真係已經俾咗錢，呢張係截圖嚟嘅嚇。以前最初去香港都係大家樂嘅啫嘛，唔使諗啊嘛，哎呀又話驚唔識揀啊，唔知食咩啊，嗰啲術語又唔識啊，咁嗰陣仲要喺櫃台點餐嘅。而家香港都唔使櫃台點餐，我記得係，都係喺部機篤篤篤咁樣俾錢嘅。咁啊，國內就喺台面點餐咯。香港好似台面有冇咧？經典都係一樣嘅。新品可能每個地方都有啲唔同嘅燉湯小菜呢啲，未必係完全一樣啊！呢啲咩鐵板餐肯定就係一樣。同埋仲有啊，喺廣州咧，如果想食鐵板餐咧，又比較港式嘅咧，其實係大家樂㗎。其他嗰啲咧，分分鐘一係好貴，一係踩雷。反而大家樂大快活啊嚇，兩間都講齊啦，未必咁容易中伏㗎。你食咗咁多年？係啊，因為食咗咁多年嘅，好實在啊，唔係話又話嗰嚿靚牛肉啊好靚啊，收你200幾蚊啊冇嘅，仲有素翅雞湯啦。唔知同香港嘅大家樂同唔同啊？大同小異，就算唔一樣都價錢肯定唔同啊！焗豬扒飯，又或者豬扒飯啊，如果拍漏嗰頭仲有呢個厚切焗豬扒飯，唔仲成日食厚切豬扒飯，哇！食完飽晒。如果係好似我哋今日兩個要食一個兩份就夠㗎啦，不過唔好咁寒酸，咪啲觀眾又笑我哋。其實咧事情係咁樣，我想講一件事情。潮汕啊、汕頭啊同埋廈門嗰邊咧播緊，有啲觀眾留言話我哋太寒酸。嗱，首先第一，我哋唔係咩超級富翁啊，有錢都慢慢搣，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呢個都係次要，重點係咧，我哋冇開車去到好多地方都係要打車。我哋習慣咗開車，咁然之後咧，去到咁梗係揾翻啲社交媒體講話佢好旺嘅地方㗎啦。主要都係揾住嘅附近。揾翻酒店附近啊咁。市中心啊。但係如果揸車咧，我哋就可以去得遠少少，
食得絕核啲、刁鑽啲。可能去到佢邊度呢個農莊啊，係啦，同埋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我哋去到至少汕頭咧，廈門片未播，大家未知係點啊。汕頭嗰部分咧好克制食得，點解咧？因為我哋冇開車，食唔晒，我點樣仲托翻廣州啊？我冇道理啊嘛，係咪？我梗係知道汕頭有靚海鮮食啦，係嘛？如果有揸車，我哋揸下車去食海鮮，唉，諗起都正啊！同埋好金好貴。甚至乎又或者嗱，我哋去汕頭最靚，最起碼買啲鐵觀音啊，唔夠膽買嗰包咁嘅油柑，買咗佢幾後悔啊！我都仲喺度食緊。啊，食緊咯，係啊，清翻翻嚟咯。2日汕頭就好啲。係。你又唔好，因為貪心。如果淨係坐高鐵嘅話，擺晒時間喺汕頭，可能會食得多啲，可能會多啲打包。但係後尾我哋係去咗廈門噶嘛，我仲稱住嗰啲蝦啊喺汕頭食嗰啲去廈門，咁講出嚟好好笑啊！話去到廈門啊，打開食翻汕頭嗰啲蝦又冇冰，咩都冇，所以大家明白就係啦，蝦飯正啊，同埋仲有杯汽水，唔係杯啊，檸檬茶、凍檸茶，上次講過，唔使加都得。多番茄好啊！以前曾經有段時間食過，覺得好流嘅，最起碼有得鋸下，係咪先？鋸下咁而家後次喺廣州咧，能夠食得到上次我哋去香港咁大件豬扒咧，又有得咁嘅價錢啦，就係呢兩間咧。我哋嚟呢啲焗豬扒飯嗰啲豬扒，你都唔好諗住佢話好食到曉飛，但係咁喎帶骨嘅喎，佢都仲係咁咧就通常都係切開晒，慢慢逐件食嘅，就唔會話好似睇西片嗰啲洋人咁樣逐個切個角仔咁樣食，就唔會切到大件咁。係啊，有骨㗎，一定有骨㗎。呢個就係佢哋大家樂或者大快活啦，其實兩家一樣嘅標準嚟。港式嗰種。有骨嘅，好食嘅。要去香港嗰啲都係有骨。係。要有骨先至係標準，咁啊香港好啲。香港上次我哋去嗰個冰室，元朗冰室。幾厚嗰件豬扒。喺廣州就要貴啲先食到咯。都可以。可以啊，拍得住上次嗰個㗎啦。係啊，拍得住上次。係咪？咁啊，嗰次應該係大份啲嘅。係。嗰次真係大份。呢嚿完全食唔晒啊！嗰次。而且咧，佢哋啲豬扒咧唔係嗰種死實咬落仲有汁㗎。呢啲咪好食嘅，有菠蘿。2嚿骨。哇，幾正！老婆講緊上次香港咧就芝士多啲，料足啲嚇。呢度咧就味道好啲，各有千秋。啲苦啊嘛，有啲甜。甜啊！加冰鮮啊！確實係上次香港嗰件豬扒會更好，但係都係味道呢度濃啲，啲番茄。嗰個芝士都有多。同埋啲番茄咧，唔係淨係醬啊，都有醬。但係真係有番茄肉嘅。接落嚟到呢個係咩？呢個四寶飯大家唔知係傻咩？呢個咧就係我哋以前喺香港要坐和諧號走嘅，喺上水走嘅。次次去上水咧就要買一份上車食。不過嗰個係美心啊嚇。咁咧佢會做好晒擺喺度嘅。喺邊個位其實而家都唔係好記得㗎。咁啊我去得少啲，佢去得多啲。咁啊行過嘅時候咁咪打包份咯，上車食咁嘅。咁啊仲要喺個車度咧咁樣滑個鹹蛋，但個鹹蛋又好食，咁啊滑啦個鹹蛋嗰個咧，又會有叉燒啦，叉燒又係呢種厚嘅，又有油雞即係豉油雞啦，又有紅腸啦，同埋一個鹹蛋咁即係四寶飯。感覺上咧美心會大份啲嘅。嗱，如果用新鮮嘅叉燒整咧，係好少會做嗰種狀態嘅。但係咧，佢係可以咁厚咧，都唔好韌，同埋會有少少肥，但不多。即係瘦叉可以做到咁韌咧，不多。下邊仲有啲醬汁，嗰啲叉燒汁咧滲咗落去。
嗰個飛的而家好似羅湖商業城都好似仲有大家樂定大快活，我唔記得咗啦。但係咧，以前啊我哋去香港咧平價嗰種啊，坐火車其實都係一種方法嘅嘢。你仲有呢個雞汁？一個就係直通車，直通車我哋好少會揀嘅，貴啊嘛。通常咧都係坐79蚊半和諧號去到羅湖，咁啊再轉而家叫東鐵啦，以前叫做火車咁樣落去嘅，咁啊去到沙田，咁啊同阿大姑媽會合，咁咧就行過去沙田嗰個叫做新城市廣場係啊，咁然之後咧就如果係趕時間嘅咧，就唔好上水出啊，又貴啲。如果唔趕時間咧，上水落一落，轉一轉，就慳幾錢我唔記得，慳翻幾蚊口洋咁啦。咁啊，後來就因為到而家就好多關閘可以過得到香港嘅少量嘅，咁睇你點揀啦。好似啦咁，你可以再慳啲，好似上次我去深圳咁樣坐到去嗰個大劇院，然之後坐地鐵去福田過去又得，即係喺落馬洲啊，再唔係喺蓮塘又得。深圳灣就少啲，因為深圳灣係車行嘅。咁有時候懷緬下香港嘅美食啦。咁啊，茶餐廳美食咁啊，大家樂大快活啦，點唔點食？雞飯一般啊。雞冇辦法㗎，冇辦法，冇計嘅。雞啊，翻嚟都係去口南。飯就食完啦，咁啊附近行下消化下啦，又唔使翻去煮俾個女食啊，個女都咁大。咁啊去永慶坊行下，咁耐未去過，好似話有啲新活動搞，同埋咧星期日好似話有得聽粵曲嘅，喺領展呢度去。係喎，百佳仲喺度。永輝喎，合併咗啊？係喎。百佳同永輝合併咗。唔知邊個食咗邊個啦？唔好講合併啦嚇。拼購。係啊，應該係永輝正位嗰度。上邊仲有現切烤肉喎，炭烤肉。好，接落嚟啊，去永慶坊行下啦。而家6點半，前邊黃油泉呢個牌子咧，近期啊風頭等啊，一來係架車啦，第二咧仲要等住水果公司出新手機咧，佢出一款3折嘅，賣2萬，連個鋪頭啲風格咧都係大同小異，係想俾人一種錯覺，啲雲石係點嘅？天黑曬嘅，依家天比較早。啲遊客嚟到廣州，咪又要食翻呢啲咯。佢廣州牛雜應該好出名噶嘛，係嘛？啲遊客生意啦，即係我哋點解見我哋好少會食呢啲就咁解？唔係話人哋唔好食，而喺廣州咧，我哋更識得揀邊啲唔係遊客食嘅咯。咁如果我係遊客，我去到廈門，咁我見到呢間話唔定又會食嘅噃，係啊，話唔定又會食嘅噃，咁係啊，一樣嘅咋，係啊。哦，新開㗎？雞飯隔離啊！哦，我知邊度啦。係啦，如果你話即係大家樂嗰啲叉雞飯啊，一般般嘅啫。係啊，真係個叉雞飯一般啲。嗰度啲雞靚幾多啊？係，冇錯。叉雞燒鵝25蚊雙皮。個五寶飯就係叉燒好滿意，紅腸就不是我的最愛，但不差。咁啊，鹹蛋冇乜嘢好講啊，但係個雞真係。正常㗎啦，都係咁咯。係脆啊嘛。係啊，燒油嗰啲雞係好肥嘅。而嗰啲係肉肥雞。肉肥雞。香港最多呢種。所以點解話，即係就算一個香港好出名嘅餐廳嚟到廣州咧，嗰啲雞咧都係咁啊，係咪？食雞係，但係個豬扒就靚啦，係嘛？個豬扒靚啦，即係喺廣州嚟講咧，豬扒啊，最接近我哋上次。喺香港食到嗰個已經唔係最好啊！有觀眾話俾我聽，大把好過佢，就只有呢度。係啦，即係就但個雞咧，識茶餐廳嚟啊嘛。唔好講。但係如果你話咩食飯啊，不如喺呢度食㗎啦。係，早知之後叫牛腩啦，冇所謂啊，就係咁嘅。上次咧，我哋就喺嗰間嗰度買嘢，買翻去俾個女。係啊。嗰度隔離，咁啊行前少少咧。
就係就係吳財記㗎啦，就係呢檔買嗱最燈火通明西關第一粥嗰度咧就想食腸粉，我哋原先係，但係咧驚唔夠飽，咁所以咧都快快脆脆大家樂好過啦，咁解嘅啫。吳財記前邊嗰度呢度橋東西啊嘛，呢度係地產，前邊嗰度行入去就係吳財記。呢一檔同埋嗰個叉雞飯呢兩檔都可以嘅。但係咧就坐咁梗冇大家樂坐得好嘅咯。燒味飯嗰個白切雞幾好嘅。白切雞好，上次個女都食得好滿意。燒鵝啊，燒鴨喎，上次係。白切雞挺燒。好似叫賓記，我唔係好記得人哋個名。咩飄記定乜鬼？飄記係飄嚟飄去個飄。做咗好耐。好耐，我知道，睇佢格局都知啊。反正我哋嗰時喺度做嘢㗎。呢個大同腸粉大同路就梗係食大同腸粉嘅，啱有道理。吳財記就係呢度入去啦。咁啊喺呢個上海呢兩個字隔離行入去。叫咩里啊？叫咩名啊？唔記得咗咯。和龍里。係啦。和就係和平嘅和。龍就係興隆個龍。好細嗰啲巷先叫里。里啊巷啊嗰啲就係細㗎。上海叫龍嘅。咩龍咁嘅？呢邊咧就係領展咯。咁啊繼續行就係邊度健身？上邊呢度健身。呢度咧係咁嘅，係其中一個觀眾好耐之前啊，就叫我揾佢曾經住過地方。係啊，呢間就係佢間屋嚟嘅，係真係巧啊！呢度咧就已經變成一個健身中心咯。係啊，而家好興呢種健身中心，即係一啲係俾月費㗎啦，有啲咧就係按時段㗎咯，有啲仲冇得沖涼添。咁呢個係點我梗係唔知啊。同大家講啊，即係雖然可能性不高，但係總會有。千祈唔好揸車過嚟西關，大家睇下，哇幾刺激！嗰度咁樣兜落去都得㗎喎。係啊，係我而家幫你啱口台。喺西關呢度啲路咧係好狹窄嘅，你係好容易會認錯路嘅。咁啊跟住我哋呢個頻道周圍睇咧，就知道呢度有咩玩，咁你先決定因為你有需求，你先知道要去邊噶嘛，係咪先？如果你話我要睇高樓大廈嘅，要行地下商場嘅，咁其實喺西關呢邊你好難滿足得到你噶嘛。或者睇一啲洋房嘅，咁其實西關呢邊都其實唔係好多噶嘛嚇。咁但係如果你話想睇翻呢啲古舊的建築物啊，咁殘咁舊啊，條路好多車啊咁樣呢啲咧，西關就一定滿足到佢。相反，如果你話想睇面前啲景象，你到天河咧，基本上你就唔使諗噶啦嚇。譬如話啲老字號嘅餐廳喺呢邊咧，隨隨便便開咗40-50年都係好正常嘅啫。但係去到天河咧，開得20年左右咧，已經係好老字號。好多餐廳咧係新開嘅都好嘅，但係其實都係喺啲舊屋裏邊嘅。遲啲天氣再凍啲，咁啊喺呢度食下雞煲啊，幾開心嘅。咁咧就喺荔灣區其中一間好大嘅公司廣藥，就係呢度總部啦。咁啊而家梗係收工啦，係嘛？條路就係佢就喺啲咁舊嘅地方裏邊，啲車行嚟行去幾狹窄。咁喺呢條路咧，亦都係因為有佢嘅，所以咧就會有好多一啲舊嘅地方啊，咁啊樹木啦，同埋咧有好多醫療器械賣㗎。嗱，好似呢度呼吸機啊、製氧機啊，又或者係一啲輪椅啊，各種都有啊呢度啊。拐杖啊，啲輪椅仲係電動㗎，後邊仲可以企個人㗎。如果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第10步。呢度應該係叫做大同路，冇錯。行完呢一段，如果想喺西成都即係領展咧
想去上下九，其實最快咧就行過呢一段嘅大同路啦。餐車係住喺大同路，拆遷。上邊嗰啲舊屋。唔係嗰啲。哦。你呢啲應該住過咧嗰啲仲係啊，木樓梯。嗰啲舊屋咯。我哋角仔嗰啲啊。早幾日啊，去廈門啊，見到話好貴嗰啲屋咧，差唔多係咁樣嘅格局咯。佢下邊仲住人添嘅，呢啲仲租得到出去。呢啲後期，呢啲佢唔係嗰個塞領展啊嘛，冇係，唔係因為地鐵拆遷啊？領展嗰度咧下邊有地鐵1號線同埋6號線啊。咁1號線係早過6號線噶嘛，1號線係96年落成嘅。咁即係之前要起，因為起好耐啊嘛，第一次起地鐵唔識噶嘛。咁所以咧要拆啲人走，拆咗咧就去咗芳村住。所以又講多次點解我哋成日話芳村係咁有保留到廣州嘅味道，其中一個地方啊，就係拆啲就係老廣州呢啲過去條路咧都好多嘢食嘅。咁我哋翻到嚟，如果喺廈門，我真係唔知啊。見到有間好嘅，快啲食㗎啦。但係如果你話翻到嚟廣州咁，梗係唔使啦。你去廈門或者咩咁啊，走到嚟呢啲是但揾間。係啊，見到呢個潮汕腸粉幾好，咁我入咗去食㗎啦。係啊。去汕頭咁都係啊！個潮汕腸粉幾好，好彩我哋揀個潮汕腸粉好食啫。嗰個三姊妹好出名嘅原來。都食到2間係。行下咁咪又嚟翻到第10號路咯，好方便㗎咋。喺嗰度過去咧就係恩寧路，咁啊呢度咧轉右咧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㗎啦，好近㗎啦。呢度就係領展黃沙地鐵站。嗰度往右轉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呢兩個地鐵站係非常之近嘅嘢。我再往前行就係永慶坊。咧嗰啲係貴啲㗎啦。邊啲啊？哦，梗係嗰啲咁靚。係啊，因為成個荔灣入邊咧，呢一類型嘅會少。即係有一個觀眾買嗰度咧，成10萬都係咁啦。係，10萬都買過啦。係啊，真係，因為你廣州呢一種類型嘅樓梯高層好少，大部分都係呢種，所以呢啲啊平，呢啲廈門都好貴。反而廈門就貴啦。5-6萬啦，5-6萬好。有啲8萬啊呢啲。8萬喎。跟住我同佢講話，廣州嘅裝修好晒。都未使嘅，一般嘅。一半都冇啊！一半都冇㗎嘛。仲有以前後生嚟到上下九最中意入去嘅麥當勞啦，依家都仲喺度做緊，係為數不多咧。上下九開始興旺，而家都仲喺度嘅一個地方。對面就係金星電影院，依家咧就變成係飲咖啡㗎啦。我仲有呢一個巴士。之前咧疫情嘅時候都有開，後尾咧實在堅持唔到落去啦，就冇做啦。但係近期咧又重新開翻喎，好似都仲係50蚊24小時嘅，呢個又開翻。邊個？呢個觀光巴士雙層嘅，但係如果講性價比咧，就去坐107號咯。一路2蚊。坐103。107。如果你係啦，如果你又淨係想遊下珠江嘅咧，你就坐去芳村嗰度，黃沙碼頭嗰度坐2蚊。咁如果你話想食下嘢嘅，或者行到去廣州塔嘅，就坐嗰個廣州酒家嗰個水上茶居。好似有啲落雨添，走咯不如。我哋翻去長壽地鐵站啦，唔好行啦。我哋又唔係遊客係嘛？我哋中意聽日再嚟過都得嘅啫。前邊陶陶居咁，如果去到中秋節咧，梗係會有得中秋節餐㗎啦。咁但係點解我哋唔去呢啲地方咧？先唔講價錢，我唔講，我先唔好講價錢先。重點咧就係佢哋咧呢啲係要食套餐嘅，唔平得嚟咧，仲要係一早整定，即係你一早已經知道你食咩㗎啦，咁咪一早整定咯。佢係甚至乎可能做3輪嘅，冇得話我燒鵝啊叫半例唔叫又得，咁啊買海鮮碎就冇嘅，所以咧就唔會去呢度食
食。解咧，以往啊疫情就冇得講噶啦，有飯食就算好啦。然之後咧，我哋試過幾次大時大節啦，咁啊去啲餐廳食。試過一次去幸運樓，幸運樓出品都唔差，食起身非常之唔掂。咁咧，所以咧，通常我哋大時大節啊，就唔會去翻呢啲度食嘅。即係就算係食，都係唔好咁高預期。一唔係咧，就好似舊年咁，舊年咧我哋咪去珠江新城食嘅，哇！唔係冇樣，你如果唔係考慮價錢，就都其實都幾好。但係考慮埋價錢咧，就最好唔好。600蚊係啦，係啦。白切雞咁你500-600蚊688一隻葵花白切雞，仲未計加一，佢唔係加一，係加2。未聽過咧，加1都接受到㗎啦。加2佢係幾刺激啊！如果我哋去到先頭黃沙海鮮市場最貴嗰啲揀都唔使咁貴。咁你唔係一個人食3隻大龍蝦㗎，即係最貴嗰啲食晒啦。由阿拉斯加長腳蟹啊，咩大龍蝦啊，咁樣點都唔使，好普通。夾硬點嗰個9折蝦，我記得舊啫，最尾埋單2000幾，但係係人均300蚊食到好似係應該冇記錯啦。咁啊，包括先頭所講嘅幸運樓亦都係啦，槍嘅，係仲要嗰度冇槍嘅，有冇景啊？係啊，咁所以我哋咧就啲大時大節咧就即係自己識揀啦嚇，即係唔好咁高預期啦，有得食就算啦咁咯。咁啊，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去黃沙海鮮市場試下，咁啊海鮮應該貴㗎啦嚇，咁啊好過去食嗰啲688嘅白切雞啊嚇。清香美味的牛骨清湯，我們有最正宗的潮汕口味果條湯粉，新鮮的牛肉現切現賣，還有現做的生打牛丸等最新鮮的牛骨熬製出清香美味的牛骨清湯。好啦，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啦。而家7點鐘，大家有機會翻嚟廣州玩啦嚇。通常我哋拍片都係咁嘅。廣州嘅影片咧，多數都係推薦為主嘅。咁如果廣州以外嘅影片，尤其係好似啱啱我哋去過嘅汕頭廈門港，我係冇辦法推薦嘅。我只能係叫做冒險嘅性質嘅啫。咁大家咧就要識得分辨嚟睇啦嚇。我去冒險，我去踩雷嗰啲未去過嘅。但係至於你話翻到嚟西關就唔存在話踩唔踩雷，有啲餐廳我哋係永遠我都唔會去嘅。邊啲㗎唔好講啦，有啲係去完又再去嘅。咁啊，各位觀眾就知道點樣選擇啦，係咪？下集見，拜拜。